我女神姓周，我女神姓袁。我哋今日整咩啊？接唔到你讲嘢。我哋今日系整曲奇饼啊。系啊。放下个牛油先啦，不如。OK。嗯？呢个腰罐头刀喎，准备咗俾你。呢个罐头刀点用噶？我好惊罐头刀啊。点解咧？我唔识咯，因为你平时都有煮饭噶。我有啊，但唔系成日都要用罐头刀噶嘛。啊，系咪咁啊？好叻啊！系咪啊？冇反应喎、啊。啊，系咪调转咗佢啊？哎，你嚟。但原来我都唔识嘅，点知？但系，吓？你用呢边开笨，伸出援手。咁你而家唔好扮你自己开得唔得啊？其实唔系你开噶嘛。我想问咧，我哋平时唔系应该用嗰啲包住嘅牛油，点解要用呢个牛油嘅？哦，因为呢个牛油佢系一嚟有盐啦，二嚟呢个香啲咯。因为通常呢一只芝花曲奇都系用呢个金罐牛油。放啦，几多话？100 gram 啊。听讲啦，系都唔系听讲，我知道啦。知道啲咩啊？你系露露嘅女神。细个嗰阵咧，成日都听佢哋个节目。我哋由细听到大噶。我真系咧喺我喺自修室度听佢个节目，我最记得。嗰阵系考会考嘅时候，咪好听你讲阿卢，你就已经分咗心啦。我要到一个100 gram。哦，所以我嗰阵去training 嘅时候见到露露咧，跟住我就觉得好难以想象。你有冇睇过佢哋嘅矮粒电视台啊？冇喎，死啦阿露！我真系 fans 嚟噶，我话俾你听。唉，阿露，我而家听你咪得咯，需要啲防霜耐性。跟住我哋系咪捞埋啊？诶，打用个机打。但我觉得我哋都系淡妆型嘅人嚟嘅，其实即系会稍稍打扮一下。你记唔记得我同你讲咗好耐？我哋是想每個月揾一日扮到靚一靚出去食嘢噶嘛？我記得啦，即係可能去，即係唔一定是去啲好高級嘅餐廳或者乜嘢。咁係我哋兩個都太忙，但我覺得我哋要重拾翻呢一個習慣先得。要搞到咩狀態啊？都係淡黃色。我記得有一次同你出街咧，你穿短褲，然之後咧你仲要件褸，跟住就話好熱啊咁樣，跟住我話做咩唔除褸啊？我入面仲有背心啊，好似好暴露咁样。咩料啊你？我冇 expect 过你上次即系嗰一日食饭嘅地方系一个露天嘅天台啊嘛，我以为系有冷气，所以我咪着背心加外套。点知去到喂，我哋上天台咯，跟住佢热到癫咗都唔肯除外套咯，因为佢话好似好性感咁。因为我又系好怕热嘅一个人嚟嘅，同埋我好唔中意人哋望住我噶。我成日望住你喎，咁你望紧另一回事。跟住我哋唔系倒呢个，系低筋面粉同埋呢个粟柴，嗯。哇！我以前读书黑过立立噶，我记得你有张相，劲黑噶。因为以前我系五六年班，同我细佬好中意游水，两点开始游到六点收池，你谂下四个钟唔晒我。哇！系啊，我记得咧我。我中學的時候咧，都係好中意游水啦。你知道游泳池入邊咪有啲嗰啲咩漂白水啊，定係水嘅成分喺入邊啦？佢會令到你啲頭髮變色噶嘛。嗯。咁我啲頭髮咧就會變咗做啡色啦。跟住個老師咧係係咁鬧我咯。你咁樣染髮啦，好曳啊呢個學生。係啊。不停咁樣話我染髮，跟住我好冤枉佢，我都冇染髮，因為係啊。跟住佢唔信我，逼我染翻黑個頭髮，簡直就係令到我有童年陰影呢件事。咁你係咪校花嚟噶？唔係，因為我以前箍牙噶，即係我係箍好 old school 嗰只咧，真係鋼牙嗰只咯。箍咗幾耐？兩年。我箍我成個中學生涯都係箍，箍5年。你棚牙搞咩嚟啊？我棚牙好奇怪噶，我想講咧，我棚牙咧係嗰啲咧，即係呢兩隻門牙啦。嚇！跟住我右邊嗰隻門牙係咁樣飛起咗。你笑一次，你笑咁样飞起咗，真噶？咁你除咗只门牙之外咧，你
其他牙有冇事？我其他牙系冇事嘅，即系你全排我都冇事嘅，系净系只门牙啫。咁又有好笑咩？你过五年咯，我过咗五年，因为只牙一只牙系啊，咁你咪合唔埋个口咯。我都箍過牙嘅，嗯，我排牙唔係好唔齊，但係未至於。呀呀，好笑啦！喂，唔好搞咁耐喎。OK， 喂，中學嘅時候係咪好多人追啊？唔係咯，你實話自己係到咁樣。你中學一定好多人追啦，真係冇喎，好似有男仔咁啊，因為邊度有包牙，俾人追咯。哎，以前唔怕丑嘅，唔系，我意思你怕唔你嘅性格怕唔怕丑啊？你知道我表达能力几叻噶啦，都怕丑嘅。我觉得你细个系好白剑嗰啲嚟嘅，我系嗰啲好我好男仔头嘅，我细个系即系劲抹大只脚嚟坐啊，又同啲幻想又抹大只脚啦，点解啊？你想睇先我。我要澄清翻啊！嗱，喺我箍牙嘅第二年咧，嗰只牙已经系落翻嚟噶啦。好啦，我哋入个芝花袋啊，帮我哋拣咗一个嘴先啊。我要你嘅嘴。我俾咗你啦，你都唔接嘅，我你系两次，拜拜。零一零一再可以入去，咁就会熟。哦，你到几时先变翻靓咧？其实箍完牙之后咯，就即刻哇，女神啊！我真系好期待自己箍完牙嗰一刻，你知你明唔明？箍咗五年，我梗系明啦。跟住嗰一刻真系大解放，我真系极度之系解放添啊！解放牙大解放。分兩節會易接啲，你必度上面都爆咗，唔該喎，可唔可以接得好少？我唔識噶嘛，我教人哋點整，唔好咁疏啦，因為你都呢度有一定嘅分量料，即係我驚你唔夠，即係我中間接多粒，或者你呢度接靚，即係接翻好啲咯。喂，但係我想講咧，可以接大粒少少，因為我驚佢好易窿。點解你接得咁靚嘅？我使咩咁样打圈噶？你中意 OK 嘅，得。咁会唔会好啲啊？可以啊，但可以再大粒啲啊。你有冇话最唔满意自己边一 part 咧？最唔满意自己边一 part 啊？虽然话冇喎，我完美嘅，谂唔到。我自己最唔满意啊？有，讲先啦。最不完美都已經變到完美了，大家。今天之後，我們從此不是朋友。咁我哋可以放入焗爐噶啦喎。跟住按佢12分鐘咯。出爐啦！好香啊！幫你改個名，佢叫做一撇曲奇。點解係一撇曲奇嘅？你唔覺得呢個好似一撇融咗嘅曲奇餅咁咩？你睇下點解你嗰個咁起身咁靚嘅？人嘅問題啊，想講我冇講啦。我呢個叫咩啊？一粒牙？我想講中學的湯兒咁樣。好唔好呢個名字？覺得好唔好 ？OK 喎。中堂的湯兒，呢個叫一粒牙 ，OK？ 喂呀，我食下一粒牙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嚟，嗯，好鬆軟啊，
松化，喺松化松化，即係咬落去即刻牙喺你個口度，牙喺個口度，即係同你隻牙一樣牙。我哋食下中學的湯圓啦，中學的好唔好啊？少少，佢呢個感覺好似比佢濕潤啲，但係個味我覺得係好味嘅，唔會太甜啊嘛，因為呢個有咁啱可可粉有個苦味中和飯。嗯，好多人話你戴眼鏡可愛啲。哇，其實我真係好懷疑我自己而家呢個樣啊！我講真噶，嗱，我唔戴眼鏡係咁噶啦，戴眼鏡係咁嘅，真係差好遠咩？都有啲分別。咁咁樣係點咧？我想他們喜歡你戴眼鏡是因為你劇中的角色咯，嗯，即是他們喜歡鵪鶉的我來的，我也是鵪鶉的，其實放吧，因為你一說阿盧你就已經分了心了，我給了你了，你也不接的，哎呦，多謝大家，也多謝蘇麗珊上來這個 Cooking 卡卡，嗯，是啦，多謝你邀請我，其實看這個留言都挺有趣的，所以大家看完之後都可以在下面留多些 comment 的，如果大家喜歡呢就可以 like 或者 share 的 video 啦，還可以 subscribe 我的 YouTube channel 加上個鐘仔，那就 perfect 啦，這個不是 show 智山來的，是接近啦，好啦，拜拜拜拜。